聽我講，真正嘅強大係會走過一段冇人睇得明嘅一個沉默期。最後我明白一件事係人同人之間嗰個互相笑住咁互動啦，好輕鬆咁彼此嘅鼓勵啦，你會變得更加穩陣，個宇宙就會幫你清場。呢段路呢，其實好多人都會經歷過，但係冇人會講出嚟。突然之間，可能你會有啲朋友唔見咗啦，有啲關係會變淡啦，你嘅粉絲會變得沉默。有啲同事可能跟唔上你，自動會離開咗你。咁你一開始就以為自己係咪做錯啲嘢啦？但後尾你先會明白，唔係你變得差，係你變勁咗啊！宇宙嘅人係幫你將一啲承受唔住你能量嘅人去離開你。唔係所有人都可以喺你企喺最高峰嘅時候去諗你嘅高度，唔係每一段關係都經得起你嘅成長。所以你嗰啲嘅失去啊，其實都係你嘅進化。吸引嘅強者唔係喺度自己喺度齋叫齋喊，而係靠你自己企得夠唔夠穩陣。當你嘅能量沉靜咗落嚟，方向清晰咗落嚟，願景又足夠地大，自然就會吸引另外一班人同你一齊去孭起件事，能夠同你一齊望到詩和遠方嘅人，唔使你帶啊，佢會同你一齊共創嘅人。理解你嘅沉默，識得你嘅能量，佢哋唔係喺度追緊你，而係同你同路，一齊行好每一步路。嗰一刻你自然就會明白，我其實根本就唔係一班人，我係好多夥伴去支持住你嘅泰加賴。